喂，hello，喂，好耐冇拍 YouTube 啊！咁我本身今日 suppose 要上 MC 班啊，但係我記錯時間，所以我自己一個人嚟咗，其實而家冇堂上嘅，咁啱啱拍條片啦。同埋我把聲咁樣啊，我成日都想我爛聲嘅時候拍片，我覺得應該好好笑。Today is the day。OK，好啦，咁啊事不宜遲，想講咧就係題型。咁我題型就年年都考噶啦，佢難度又唔高嘅，即係做你識做嘅，除非你未讀過呢課嘅啫。咁但係如果你唔識啲小 technique 嘅説話咧，可能好花時間。咁就一條短片啦，教大家可以做得快少少。如果你覺得睇完之後有幫助嘅咁啊，comment 話我知啦。睇完之後，屌晨早知啊，都可以 comment 話我知咯。我想睇下有幾多人本身已經識呢樣嘢。因為我最近收啲新學生翻嚟咧，佢哋冇上我 MC 其他班，好多問課佢哋原來唔識呢樣嘢，竟然係咁樣。anyway 啦，好，咁時間關係，有條咁嘅相對 standard 嘅題目，咁就平時類似嘅 past paper，我大概順手已經 copy 晒喺度嘅，年份係藍色㗎啦，答中率就紅色啦。即係呢幾年都考硬㗎啦 ，set score 啊，即係嗰個叫做 Z 啊。答中率都唔係好，即係有高有低啊，76% 有啦，45%、40幾%都有嘅。咁呢條就冇咁多字添啊，所以睇快啲嘅。總之有3條友啦，叫做阿 A、阿 B、阿 C 3條友啦，佢哋分數係咁，對應嘅 set score 係咁，咁啊計呢條友快的士啊嘛，即係計呢個分數。好，咁正路應該點做咧？咁你都可以自己 po 咗條片試下做咗先嘅。好，咁我當你如果想試就自己做咗咯。OK，咁嚟嘅咯。呢個方法應該大家識噶啦，set 條式出嚟。嗱，阿 boy 仔啊冇資訊，咁但係 A 同阿 C 有資訊噶嘛，佢個分數喺度，咁佢個 standard score 就喺度，咪拍落去咯。隔離條友又係咯，拍落去咯。於是乎係點咧 set 翻條式，你而家要計阿 X，即係中間條友個大分啊嘛。你有 X 條友，sorry boy 嗰條友個2Z，咁我哋要有我哋個 mean 同埋 SD 先做好數。咁你考緊試啊，梗係唔使熒光筆啦，我教俾你睇嘅啫。咁我要揾阿 μ 同埋 sigma 出嚟調主項咯，呢個問題不大啦。我調到咁，跟住聯立方程咯，即係冇一步係你唔識嘅，除非嗱你未讀呢課另計啊。我學緊未教呢課，唔知講乜，唔知講乜另計。學咗嘅説話呢 part 好 standard 嘅啫，跟住咪聯立方程咯，計翻晒啲 μ 同埋阿 SD 出嚟咯。OK。咁你自己用 simultaneous program 又好，你心算勁，你心算都到嘅。OK，咁你今日呢條數個 mean 就咁多，SD 就咁多，問題唔大啊，冇乜嘢係難嘅其實。好啦，咁你最後咁問人哋問 X 啊嘛，咁啊 X 咪就係你當時嗰個 μ 加翻你 SD 乘2咯，照做啫嘛。咁於是乎即係 X 57，冇問題嘅，唔難嘅呢條。咁所以其實老實，我覺得啦嚇，每年出翻類似嘅答中率唔過半咧。答唔到嗰班應該唔係唔識啊，係唔夠時間啫。因為例牌你都係見到 standard score 啦，係擺 stack 度，stack 咧係每年第44題、44題，都唔使貼噶啦。嚟緊2026、2027，一係就唔考佢啫，考都係第44題噶啦。你題號都可以貼埋噶啦。咁但係你今日咁慢啊嘛，一嚟二嚟就你睇到我個 video 都唔係睇呢啲嘢啦。OK，咁啊有冇做快啲？放心係有嘅。如果冇得做快啲，我唔會講嘅。OK，method two，method two 就我不嬲咁教嘅。我 expect 全世界都咁做嘅，不過竟然最近有啲人唔係咁做，好驚訝咁解嘅啫。好啦，唔賣關子啊 ，linearize 咗佢，當我哋咧2Z 同埋 X 係一個 linear function 咁睇。咁我都 feel 到有啲現場跟開同學仔睇呢部嘅時候話唔好講啊，唔好教啦，唔好教啲唔識嘅人啦。我都係咁同佢哋講，我都喺 YouTube 講一次啊。我淨係咁樣教一題，佢都叻過你嘅話，咁問題喺你度啦。佢而家你喺 YouTube 嗰啲淨係睇一條啫嘛，係咪？你一路學咗咁多嘢，有一條半條嘅唔會死人嘅，係啊。我想講呢個講好耐嘅。anyway，咁咧其實第一件事就你淨係睇條式應該自然要 sense 唔到我教埋你。話說而家 X 減完個 μ 除 sigma 都係2Z，咁當然你可以調主項啦，調到就係2Z。sorry，X 就係個 μ 加 sigma 個2Z啦，調主項啫嘛，冇分別噶嘛。點都好啊，其實今日呢兩嚿嘢係一個線性的關係。咩叫線性的關係咧？你可以當坐標咁睇。嗱，我唔係話你一定要咁做，但係你起碼諗嘅時候可以咁樣諗。打橫條軸係2Z，打條軸 X。點解啊？咁呢啲就真係平時上堂成日講啊。咁而家就只攞嚟用嘅啫。你接受到佢 X 同埋2Z係一個線性關係、直線關係嘅話咧，你唔使真係揾晒所有嘢嘅。
你 mark 少少數字，你有嘅，譬如今日綠色嗰點，綠色嗰點你個 Z 當負二啦，我唔係真係當 XY 做嘅，所以我會容許自己呢個位當負二啊。你如果真係好着重佢係咪啲嘢啱唔啱，你應該打直呢條仲要擺呢個位，不過算啦，俾自己睇嘅啫。OK，我容許自己擺呢個位嗱，呢個位叫負二，對應嘅打直個高度叫33，唔使好準嘅，總之呢個位叫33。其實咪即係同你嗰度坐標咯，叫負二度33咯，明嘛？然之後另外藍色俾咗你嘅資訊，佢2Z 叫做3，對應嘅 vertical 啦，對應個 output 啦 ，input 係3 ，output 係63啦，output 叫63，唔使好準嘅，大概咁樣咯，明個道理。明嘅説話根本呢個就係咯坐標嚟嘅啫嘛。然之後佢俾咩你啊？佢俾個2你啊嘛，橙色嗰個佢打橫叫2啊嘛，點畫啊？嗱呢個位啊叫負二，呢個位叫3，二落喺邊度啊？你有少少常識，唔使好多，少少得噶啦，二喺度咯。你斷估唔會咁喪心病狂，你擺個2喺呢度噶嘛？大佬負二喎，OK。咁你對應嘅output 咧，唔好叫 XY 就係是但啦。因為我哋而家只要接受咗我哋 X 同 Z 係線性關係，你即刻會知我哋對應嗰個 X 今日個 score 會喺呢啲位度咩嚟啊？你讀過少少嘅初中嘅時候，你知咩事嘅應該？你呢個位由2去3叫一格，負2去2咧，數手指啊，不如係啊4格，咩意思啊？1、4比例啊，明冇？明個意思嘛？做完噶啦，你唔使真係計晒所有嘢出嚟，你就咁捧嗰個叫咩啊 ？section formula 得噶啦 ，section formula 其實唔使篤機啊，你心算算到添啊。不過算我照數 OK 啦，本身諗住唔做。咪33乘對面個數加63乘對面個數，跟住集體除翻你1加4即係5，收工啦。OK，咁我講到而家7分鐘啦，我講得慢嘅，你真係計，你睇我計幾耐，係咯。好啦，咁啊試一條都知唔夠啦，嚟啊試多嘢。譬如話今日就25年啦，當年答中咗43%，其實真係唔難嘅。set score 仔同女時間關係，我熒光筆揀咗俾你。唔知男仔個2Z 就叫負2，咁佢有分幾多啊？冇講嘅，佢冇講，冇講，佢就係話個 SD 就叫2啫。然之後另外個女仔個 Z 咧就叫 Z，冇講幾多啊，又係唔知幾多，唔知就接受好2Z先啦。然之後佢話咧，男仔同女仔個分數差異啊，佢叫6，搞咩啊？咁咪即係而家咧，阿男仔嗰邊同阿女仔嗰邊打直嘅差距叫6格咯。咁如果你當個 Z 係高分啲嘅，咁咪加6咯；如果個 Z 低分啲嘅，咪減6咯。總之上下格咧又爭6噶啦，肯定噶啦，明噶嘛？明嘅説話咧，跟住佢話 standard deviation 叫做2，咁搞啲咩咧？如果你真係接受咗頭先我講嘅嘢，就係 X 一分數咯，原來就係 mu 加 sigma 個2Z，咁我 sigma 2Z擺前面啦，mu 擺後面啦，然之後寫樣嘢，你應該見過嘅。Y 等於 mx 加 c， 見過未？嗱，如果你冇見過，我懷疑你而家係幾大啊？係啦，中四讀過噶啦嘛，係咯。今日打橫嗰個位係 x， 打直嗰個位係 y 咯。如果咁樣睇嘅説話，即係咩啊？即係你個 slope 就對應翻今日呢個話題嘅 standard deviation 講完啦。即係原來今日你可以當咧，喂，打直係咩啊？打直分數係叫6啊嘛，係嘛？個 slope 咧就叫做2啊。OK，slope 叫2。咁打直分數叫6，咁打橫幾多啊？先做 slope 叫2啊？3咯，明啊嘛？打直除打橫係 slope 啊嘛。係有啲 loose 冇好叻冇好 solid 咁寫晒啲 x 係 mu 出嚟，但係你發覺係好 work 同埋好快。你原先嗰條友個2Z就叫2，向前行3格得，向後行3格咧又得，咁咪即係-5同埋1咯。講完，如此就類推啦。我唔逐條做啦，你見到噶啦。我試下攞啲答中率高嗰啲嘢唔做啊，答中率高都原因都明顯嘅，因為今日個 mean 係咁多啊嘛，俾埋你啊嘛。平時你 Math One book 嘅方法就係要用啲聯立方程，或者可能有陣時呢條數簡單啲，一條識過啦。你要總之揾方法自己計個 mean，計完 mean 啊先攞嚟用啊嘛。之前咁做嘅，咁但係今日2023年嗰條，佢淨係俾埋個 mean，你咪 skip 咗呢部分咯，就做下面咯。咁所以相對嚟講輕鬆啲，於是相對嚟講多人做到，好合理啊。好啦，
咁就順帶講埋講，其實我可唔可以用翻頭先方法做咧？咁梗係可以啊！個男仔分數就25，即係佢 output 係25，對應個 Z-score 叫-5，即係呢個位叫-5。OK，咁個 mean 即係咩意思啊？嗱，你少少常識要有啊。mean 即係話咧，佢個 Z 位係0。OK，mean 個 Z 位係0。然之後個女仔個咩 standard score 叫7。OK，咁佢分數幾多喎？即係問呢個位啊，一樣道理嘅咋。接受咗今日佢係線性關係，女仔嘅分數要揾啦，係咪？首先就肯定係高過45咧，廢話嚟噶啦。幾高法咧？你可以真係乖乖地用 section formula 計一次，或者之前成日講打橫呢度咧就5格，嗰邊就係7格，係咯。打橫5格咧就由25去到呢個45，咁即係20樓啊，20樓心算到噶啦。5格就行咗20樓，咁7格咧20除5乘7咯。OK， 28由45加翻28，係咁簡單嘅啫嘛。OK， 不過當年呢一條數我答中咗60% 都展示唔到威力㗎啦，或者係多人錯啲啊呢條咯，係咯，差唔多我哋其實你可以自己做埋，是但一條都得嘅，講真係咯，我做埋一條算啦，冇自己咁做條片都10零分鐘已經好長啦。係啦，咁所以嘅話咧個 difference in test score 同 different in standard score different 啊，就叫咁多咁奇怪啊！嗱，今日頭先就俾2點你啦，而家2點完全唔俾，就係攞2點嘅差距嘅啫。如果你真係堅持用 method one 點做啊？就咁樣噶咯喎。Z1 就等於 X1 減 mu 除 sigma， 跟住 Z2 你知我想做咩啦？就等於 Z2 X2 減 mu 除 sigma， 咁啊兩條式我淨係知咧，就 Z1 就減 Z2 咧就叫做6，咁啊 X1 減 X2 咧就叫做30，咁慢慢煮咯，都冇話唔得嘅，做到嘅。OK，bookwork 嘅方法一定做到數嘅，快慢唔講啦。咁可能你做得好快添，你本身做得好快，你咪唔使學 skill 咯。好啦，喂唔係我想快啲喎，點咧？頭先嗰個接受呢樣嘢 X。頭先講唔使死背嘅，其實真係唔使死背。你調式係呢個啊嘛，即係本書入邊調式係得呢個嘅啫嘛，啱嘛？咁你調個靚位又好，你心算有咩都好啦。今日原來個 slope 咧就係 sigma 嚟嘅，OK？咁你調翻主項你見到噶啦，就原來啊所謂 x 就係 sigma 個2Z 加個 mu 啊，唔係旁門左道嚟噶 ，exactly math 嚟噶，調咗主項啫嘛。OK 啊，咁 slope 係 sigma 咩意思啊？即係今日打直啊，打直嘅 difference 咧，佢寫30噶嘛。咁打橫嘅 difference，我打橫當2Z啦。By the way，你係有權打橫當 x，打直當2Z噶。咁個 slope 就當然會唔一樣啦，但係都係線性嘅啫，冇分別嘅。最後做起上嚟，你都係一條式打斜咁上嘅啫，明個意思？唔明你羅疑問啦嚇。好啦，於是乎我唔使計嘅，你發現你接受咗呢個線性化嘅 mindset 係唔使做數噶，真係。你兩條友打直個差異就30，打橫個差異係6，邊有嘢計啫？係咯，完咗噶啦，就係咁啊。好。咁啊，今日分享到此為止。咁講明先啊，呢個技巧咧，咁我而家喺 YouTube 擺埋啦。咁我嚟緊個 MC 技巧班就慳翻啖氣啊。咁我嚟緊 MC 技巧班，你知一堂好多時間有限噶嘛。咁我即係講翻啲唔係好方便喺網上講嘅技巧，就係咁咯。OK，let's call it a day，bye。中意啊聽其他嘢再問啦，或者留言問啦。